外經以前都幾意外嘅，因為隻馬翻咗嚟之後咧，輕咗17磅啦。我對佢嗰個狀態其實有少少唔係好滿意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日個本速形勢對佢有著數啦，因為前面嘅3隻馬鬥少少死咗，變咗跟咗波士位佢慳咗好多力，咁所以跑到佢。其實上次贏咗之後咧，即係個表現都好似有啲回落，可唔可以講下？係啊，其實只馬個狀態其實而家係回落咗嚟，已經係咁，因為呢場馬係因為贏咗個形勢啦，咁就諗住跑呢場都係諗住係扭輸噶啦，咁啊要翻撞啲嘅先唔再嚟過啦，咁啊好意外地咁啊贏咗場馬。係，咁啊講下即係第一次做呢、這個，即係第一季做練馬師啦，依家暫時又贏咗36場啦，點睇咧？其實比我預期中係好嘅，咁其實季初希望嗰時係諗住有30場可以係好滿意噶，咁而家已經超過20場。咁啊，同之前啊做副練啊做騎師啊，今年係做練馬師嗰、那個有點睇咧？其實做副練其實係協助個練馬師去管理馬房啊，管理個馬房，等個練馬師專心去操操好啲馬去練馬嘅。做練馬師啫，其實最主要就係有一個好良好嘅團隊啦，咁我好彩有一個良好團隊啦。咁就另外就係盡量就係操好啲馬，保持好啲馬狀態去增勝運嚇。我即係諗嘅嘢會多咗咯，做嘅嘢會少咗。咁啊，暫時嚟講有啲咩難忘嘅事，或者難忘嘅頭馬咁樣講？難忘頭馬嘅，而家隻隻馬都難忘噶啦，因為今季第一次開始做。咁就難忘事嘅，我都冇乜話咩難忘嘅事啦。咁啊好多隻馬會俾個機會我咯。好，唔該曬你，多謝，繼續。